Hello，大家好，我係周中俊昌啊。眨眼又一個禮拜啦，又嚟到終極財智呢個節目。事不宜遲，我哋直入主題先。見到恒指啦，呢個禮拜咧連衝兩次26,000啊，準確啲嚟計咧係衝一次26,200啦，跟住衝一次26,000，但係好快都要倒跌，似乎市底都真係繼續偏弱啊。另外，騰訊業績啦，即係出咗嚟啊，個負自由現金流咧，似乎市場就都幾唔係咁喜歡啊。不過其實喺我禮拜二節目嗰度咧，都見到啊，即係相關嘅情況咧，其實喺即係圖表上一早已經有啲先兆，呢度都會再同大家復盤一下，講一講啊。咁當然會講埋一路都有跟進開嘅半導體股份啦，吓，即係 NVIDIA 啦。最後啦就問咗一個問題，就係25,000啦，而家準備都跌近25,000啦。其實吓係咪一個跌市嘅開端咧？即係如果跌穿咗嘅話，咁望望個恒指先啦。見到禮拜五啦，即係今日啦吓，未跌穿25,000點嘅，不過咧都差唔多啦。咁啊，禮拜二嗰陣時，其實喺另一個節目都指出啦，一支大陰燭，似乎即係兩次啦。呢一次咧就花嘅時間長啲嘅，不過喺節目都有預告俾大家啦，就係講到啲衍生工具啦吓，可能會掃爆啦。咁當然你問我信唔信係啲發行商做嘅咧，其實就計唔掂數嘅，即係如果你咁講。但係我覺得市場係有呢一個即係規律嘅存在咯，即係掃爆咗一啲散戶重倉或者衍生工具重倉嘅點位，跟住再掉頭。其實唔係淨係恒指嘅，即係好多市場都會有類似嘅情況嘅。咁啊，望埋個北水啦，其實北水你喺顏色上面睇就好咗啲啦，但係我覺得你要配合埋個指數嘅行法去睇咯，因為就攞今日禮拜五嚟做例子啊，你見到北水一開始流入咗買咗啲貨之後咧，就慢慢褪翻晒出嚟，咁其實咧都係繼續係差嘅，而且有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北水好多時係喺過往即係比較旺場嘅時候咧，就係會有啲叫做被動買入盤。呢份唔係旺場，好多時有啲中期嘅跌市咧，北水都會喺恒指即係大市跌嘅時候咧，被動好似接貨咁樣變咗一個淨買額咧係上升，但係你見到咧，其實就以今日為例咧，其實北水係恒指一路跌，佢就一路沽。咁當然啦，唔排除佢哋係好有先見之明啊，睇到可能嚟緊啲指數科網股即係都即係你見一隻係咁即係騰訊一隻係咁，京東又係咁啦都somehow有啲原因係大跌啦京東更加嚇人啦。咁所以你問我嘅話咧，其實北水去到呢啲支持位，仲要係貼近25,000添，即係指數支持位，繼續係沽貨嘅話咧，其實我就唔係太睇好嚟緊中線噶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騰訊阿 Jo 你講，我唔知，我估都總有啲朋友係冇睇到我禮拜二節目嘅我再重複一下啦，就係見到咧，其實禮拜即係點睇出嚟嘅咧？當然我當時都唔會咁犀利我又未有啲咩內幕消息係咪先？我都唔會咁犀利，知道原來係佢即係 AI 開支嗰度係大增176%咁樣我當然唔會知道啦。但係從圖表上面睇，你見零零舍舍咧，其實騰訊一隻咁樣嘅大藍籌股理論上跟指數係行得好貼啦。你會見到雖然禮拜二篤穿呢個26,000，即係應該如果冇記錯去到26,050啦，跟住就掉頭啦。OK， 一支大陰燭收，咁係差嘅，但係咧距離之前嘅低位，如果冇記錯應該係25,380幾咁樣啦。OK， 呢個位咧其實係遠遠未到嘅，即係仲有一節先到嘅。OK， 但係你見騰訊咧，其實係已經穿咗，咁我諗之後即係嘭嘭聲咁樣俾人掉落嚟，係一個好好嘅信號咯。咁我覺得大家即係可以留意下之後
會唔會即係都有一啲同樣股份嘅走勢可以避開啦？咁當然，如果我下次都見到，我都會盡量喺我 Facebook 也好啊，即係節目當中同大家分享嘅。咁講翻騰訊即係碌咗落嚟啦嚇，即係大家都知道發生咩事啦。我就唔重複佢業績內容啦，因為冇意思啊，即係大家應該都聽好多。但係我講我嘅睇法就係咩咧？我覺得首先咧，說明咗咧啲半導體嗰個確定性咧係更加高嘅，即係初頭騰訊呢啲咁穩陣，諗住佢都係收租股咁滯噶啦，佢業務穩定啦，即係冇話收租股啦，咁啊現金流強啦，即係有少少似美股當中 Apple 但係點知咧佢都忍唔住咧，其實真係忍唔住，佢要燒咁多錢抌落去做一個 AI 投資，說明咗咧呢樣嘢去睇到係一可能係生死存亡，即係唔做唔得，所以都係要做，令到佢即係呢個負自由現金流係，我諗大家都未聽過騰訊有一季之前係負自由現金流啦。OK，咁樣都要去破咗自己呢個紀錄嘅話咧，一定係有好大誘因，可能係去到一個即係冇話生死，即係決定公司重要命運方向啦。OK，咁亦真係調轉頭你諗啦，即係嗰啲咩 AI 啊，即係硬嘢，你 data center 啊、芯片啊乃至電咧，呢啲嘢咧，無論係中美甚至全世界咧，嚟緊你都冇辦法係停噶啦，或者叫做短可見將來咧，都應該係個需求啊，都係好緊噶啦。OK，呢個其一，其二講翻騰訊本身，我都相信騰訊嘅眼光嘅。OK，我相信騰訊眼光嘅，即係除咗生死存亡之外，我覺得嗰件事應該都係有回報嘅，即係對公司，但係唔係短期咯，應該唔係短期咯。咁所以變咗咧，嚟緊我諗炒騰訊嘅朋友咧，就要留意佢每一季嘅業績。我諗大家都會睇實呢方面嘅數，即係第一佢有冇繼續加大個投資咧，定係可能都已經今次一炮過係燒得比較多啫，之後就冇燒咁多噶啦。OK，呢個其一，其二就係話相關嘅投資會唔會係有一個高嘅或者叫做合理嘅回報收入咧？咁如果有嘅，即係譬如假設改善廣告即係吸到更加多客嘅，咁當然即係個股價業績之後就會好啦。但係調翻轉頭，我覺得短期嚟緊呢2-3季咧，可能就係調翻轉頭咧，就係市場都仲未見到嘅，即係啲嘢冇咁快出到嚟嘅，咁咧就好容易俾啲投資者訂貨啦。OK， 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我諗呢個唔係淨係騰訊嘅，即係所有大型科網股、平台股都係，就係呢啲 AI 投資會唔會係一個無底洞咧？即係你知啦，即係要技術嘅競爭呢啲投入係唔可以排除呢個可能，即係嚟緊你一路買啲 RAM 各樣嘢一路貴跟住但係你唔買咧，又即係所謂唔買又死，買又死咁樣。即係如果係咁嘅話咧，咁對騰訊啦，或者甚至乎其他類似嘅科網企業咧，當然呢個其實我諗騰訊唔係一個先行指標嚟噶啦，即係你睇住啲 Amazon 睇住 Meta Google 呢啲，其實都可以估到噶啦。OK， 估到係即係嚟緊係點樣噶啦。咁長遠嚟計嘅話咧，咁當然呢個真係長遠啦，即係可能過咗短期嘅陣痛期之後咧，我諗市場都係即係會留意到嘅，即係騰訊佢個現金流，即係始終佢基本你遊戲廣告嗰啲都係強嘅。咁同埋騰訊佢都係冇虧待股東，雖然嚟緊可能因為負自由現金流都係要減啦，但係喺啱啱呢一季咧，其實佢都仲係即係大額地去即係 keep， 唔可以話大唔好話大定細，但係佢 keep 住都係有去回購自己嘅股票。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好重要嘅一啲長遠嘅睇法咯。即係佢嘅核心業務其實係冇轉差嘅，但係
呢一嚿燒錢啊，究竟係即係我唔重複，即係頭先即係嗰幾個指標有冇回報，係咪無底洞呢一類嘅問題如果係已經係 settle 咗嘅話，其實長遠我覺得佢個投資價值都仲喺度嘅。咁跟住就要講講隻 XO6 啦，長期同大家講下，提醒大家反咗上嚟啦，咁樣。但係重點係咩？重點係我係睇隻 Nvidia 會跑贏嘛，咁果然啦，跑贏晒啦，甚至乎即係超過我預期啦，個升幅其實真係超過我預期，我冇諗到咁快可以上到去225啊，甚至27呢啲位嘅，其實即係尋晚上去27.23嘅 ，OK。咁你問我嘅話就似係要挑戰前高噶啦，上236試一試噶啦，但係之前講過一個好重要嘅誘因就係佢嗰個即係資金嘅成本即係會回順翻啲，最近咧又升翻，咁我諗都同個美債都係個債息跌唔落嚟係有關嘅，咁即係某程度上說明咗咧，市場就都仲係即係喺股票市場俾佢嘅估值咧都仲係 buy 佢有一個硬體嘅增長嘅。咁我諗聽完我頭先講騰訊咧，我諗大家都明，即係我對嗰個半導體個需求嘅睇法。咁當然啦，如果有啲即係叫做投機啲嘅話，其實有啲個別股份跌得更加多咧，可能仲值博嘅，即係譬如啲SK 海力士嗰啲。咁至於用咩工具，就大家自己去即係衡量翻自己嘅承受能力同埋即係嗰個投資嘅傾向啦。我自己睇咧，Nvidia 就好開心去能夠繼續跑贏啦。咁我相信咧，如果你話咁樣做完個整固，譬如如果今日可以升，今晚OK 可以升到上去，即係再破一破個高位，即係27.5或者再高啲28、29嘅話咧，咁其實我更加有信心佢係可以試到甚至破到之前236嗰個頂位咯。最後講翻恒指啦 ，OK， 25,000係咪跌市嘅開端咧？嗱，即係我自己不嬲都覺得咧係偏淡嘅 ，OK， 對於港股嚟計好多指標，你見成交最近都縮翻嘅 ，OK， 咁當然第一個指標一定係睇25,000呢一個位嘅，我估下個禮拜頭好大機會跌穿啦，咁如果真係跌穿嘅話咧，第一下咧我就未必會沽嘅。點解咧？因為畢竟之前7月中到7月底咧喺度盤咗咁耐先再爆上去啦。呢個位咧，其實通常呢頸線位咧，就尤其是指數個股都仲容易啲。指數咧就好難話一下就拜拜嘅。咁喺呢度會反覆震啦，我覺得好大機會即係嚟緊1-2個禮拜。第一次跌穿我未必會沽嘅，咁但係如果佢能夠有第二次嘅跌穿嘅話，即係假設彈翻上嚟再插穿嘅話咧，即係你套用翻之前26,000嗰個情況都係，咁我覺得就開始直播啦，即係做淡就開始直播。咁與此同時呢個係第一個指標，第二個指標係咩咧？就係繼續睇下北水啦，係咪都仲係咁弱啦？頭先都講過或者一路都有講啦，即係對北水點樣去觀察佢。第三個咧，相對弱少少就係望埋啲今次反彈嘅重點啦，即係啲科網龍頭股啦。咁我諗你如果你睇無論網易也好、京東也好、小米也好、騰訊也好，你都見到咧日線圖嚟呢個已經散咗噶啦，可以話。而家仲叫做未散嘅就係美團同埋巴巴嘅啫。咁所以望埋佢哋。如果佢哋都散埋嘅，即係譬如美團跌穿82，巴巴跌穿105或者106嘅話咧，咁我覺得就進一步確認咧個市係轉弱啦。咁最後當然要講即係港交所啦，港交所禮拜二都講咗啦，即係一支咁樣大陰燭咧，其實係幾差。不過升就升在咩？佢呢兩日叫做喺準備墜落嘅當中都能夠捉住條20天線冇跌落去但係我覺得危險，因為佢一如以往咁樣彎彎地拋物線升上嚟，但係一
嘢就急跌落去。咁今次又係啦，其實拋物線升上嚟呢下咧，我覺得係有啲似開始，但係點都好，我就我覺得我都係會以388蚊呢個做一個界線啦。咁當然有啲朋友用400蚊嘅，或者389咁樣啦。OK， 我就用388蚊做個界線去做一個測試，唔係淨係純睇港交所。即係如果佢跌穿咗嘅，咁我覺得就係一個轉淡嘅信號咯。咁都係其實講嚟講去都係4大指標去運用嘅啫。好啊，咁戴翻頭盔先啦。以上內容都係個人觀點嘅分享啦，絕對唔係投資建議，都可能有錯漏嘅。希望可以繼續抽時間同大家分析市況啦，整理資料都需要花費精力啊。我同小編都要加班啦，希望大家去like呢條片，俾啲鼓勵同支持啊。有咩疑問或者建議，歡迎喺下面留言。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多謝晒大家，拜拜。